因為今日其實係一個 day trip 嘅，我哋去完酒莊之後呢，就揸翻車翻去愛丁堡啦。咁個 journey 都幾長㗎，所以我哋中間就 take 一個 break 啦，咁就停一停休息一陣，咁就順便遊覽呢個小鎮 Perth。Perth 呢個小鎮 urbanise 嘅面積咧，其實都係好少嘅。咁個 city 其實都係喺條河側邊嘅，條河就係 River Tay。停咗架車，咁啊周圍行下啦，咁誤打誤撞。沿住條河邊咁行，我哋又去到一個好靚好靚嘅公園 Rodney Gardens。其實沿途我哋都去過一啲 Scotland 嘅 garden， 都覺得係真係好靚，佢哋啲花朵係好靚。咁呢一個 Perth 我哋見到呢個 Rodney Gardens 咧，就更加堪稱一絕啦。我諗係靚過晒所有嘅公園我哋見過嗰啲。Rodney Gardens 對面咧行冇幾遠咧，就亦都係喺河邊，又有另一個 walking trail。咁呢個叫 Norrie Mirror Walk， 咁亦都景色係好靚嘅。
由 Perth 揸翻去 Edinburgh 咧，大概都係1個鐘左右。咁我哋會係路經有幾條好靚嘅crossing bridge 嘅，咁其中 Queensway 條橋咧就都係堪稱其中一條好靚嘅橋。鍾意我哋條片嘅朋友，麻煩你就 show suppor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啦，多謝晒。